嗱，而家我拍緊，我求其拍緊呢條片呢，就係俾我嘅善信同埋我嘅朋友睇嘅。嗱，點解我要拍啲片俾你哋睇呢？因為你哋都要知道下呢啲咁嘅嘢。嗱，點解有啲人呢喺屋企嗰度呢擺下其他啲嘢呢？咁樣嗱，我唔講啦。咁我唔講呢，唔講咩原因，費事講啦。咁等你哋俾你哋睇下啫。因為有啲人係會有擺呢啲咁嘅嘢嘅。咁講嗱，我轉鏡頭。嗱，通常咧呢啲新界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多時咧啲人咧都信風水嘅。咁你而家要信風水，咁啊都要擺翻多少嘢嚇？嗱，我求其唔主張啊，我求其唔主張人擺路擺 click 嘢啊。不過只不過話俾你哋聽咁解啫嚇，就等你哋知道下係咪啊？我嘅善信，我求其嘅善信咧都要俾佢知道下，原來係有呢啲咁嘅嘢咁解啫。嗱，好簡單，第一，其中之一應該係蟾蜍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應該係蟾蜍啊。點解蟾蜍佢會咩咧？咁講嗱，呢一邊佢一道門嚟嘅，咁啊，第一呢一邊咧就其中一邊。好啦，咁我再影埋，我而家再行過去影埋另外一邊門嚇。通常咧都係咧即係有啲人風水嚟講咧都會有啲咁嘅嘢，但係咧因為我求其咧就唔係咁喜歡擺呢啲嘢咯，因為我覺得嗱，你見唔見到嗱我覺得佢點講咧？第一。你又要買嘢，又要買剩，咁變咗你唔係咁咩咯，係嘛？咁啊好啦，呢條哎呀，我做嘢啦，呢條片就拍到呢度啦。OK，我趁個空檔嘅時間拍啫，如果唔係我唔會拍唔到噶啦。OK，拜拜。